大家都知道啦，香港嘅沙爹火鍋咧就好出名嘅，但係咧有好多朋友都話俾我聽，哇太貴啦，隨便食幾碟餸咧就話已經成1000蚊喎。反正咧都係差評比較多啦。但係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就中規中矩啦。可能咧我自己中意比較重口味啲嘅，價格咧喺香港嚟講，當然啦都係算貴啦。但係今日咧就嚟到深圳呢一邊咧，都好似話有一間沙爹火鍋咧，味道唔錯嘅，而且咧個價錢咧係香港嘅低一橛嘅，味道咧好似話仲比方榮記更加好食喎。今日咧一於就睇下喺深圳呢一間火鍋同我哋香港食咧有咩區別。你打邊爐咧個湯底正嘅話咧，你食乜鬼都係好味。你好，我想點一個你們的招牌的那個砂鍋湯底。呢邊係幾位用餐啊？就我們4位啊。4位嘅話，我哋店有雙人餐，套餐入邊有2份牛肉、1份豬皮、2個生蠔。出前一丁，仲有2杯檸檬茶或者雪花。那多少錢一個啊？178。178，真的假的？那來一份吧。那我們再來一份大的雪花肥牛吧。可以試一下我哋嘅本地嫩牛，因為本地嫩牛係當天現湯嘅，唔隔夜賣，當天賣完為止。可以試一下。那來一份中分吧。我哋今日咧就點咗個沙茶湯底，配呢個冬陰功湯底。咁沙茶咧就愛嚟淥牛，啲冬陰功咧就愛嚟淥海鮮。呢個咧就係頭先我哋單點個牛啦。我自己咧就係食啲要有少少粉紅色嘅，即係唔好太熟啊。個沙爹味咧好濃喎，有冇人咧打邊爐好似我咁咧會試下羹湯底先？因為咧好香個沙爹湯底。我諗咧佢呢個湯底咧有落咗好多嘢，個蝦油咧個味咧都好重，佢就冇話好似方榮記嗰個咁濃得咁緊要嘅。咁我覺得佢呢一個咧就係啱啱好。呢一碟咧就嫩牛，我試下整一個咧乜嘢都唔點嘅。即係佢有一陣咧好得意嘅蝦味咧，即係好帶得出咧個鮮味出嚟嘅，應該都幾肯定啊！我哋喺香港咧應該未食過呢一隻味，必定要嚟試下呢一個紙片肥牛。呢一個咧就你望落咧係腍身啲、嫩身啲嘅，可以真係唔點嘢就咁食都得嘅。不過咧嗱，我哋啲超級重口味人咧，始終都中意點翻再多少少時候要再鹹多少少嘅。再試埋呢個紅標牛肉先啊！呢個湯底咧，佢整咗出嚟嗰啲牛咧，係邊個都好食嘅。不過咧，你話4隻牛咧，4隻唔同嘅質感啊。咁但係你話，如果你問到我自己覺得我自己最中意食咧，當然都係呢一個。雖然呢個係最貴，但係最貴呢個真係最好食。呢一個真係好正，即刻錄多嚿先。頭先我所謂嘅呢一碟係叫做最貴嘅牛啦，你估下幾多錢先？估唔估到啊？俾3秒鐘時間你。呢碟牛158蚊咋？你如果喺香港細碟過呢一碟啊，398啦，我諗要。再試下頭先個蝦滑先。佢個冬陰湯底咧就唔係嗰啲好辣嗰啲啊，呢隻咧就啱啱就係酸酸地咁樣。但係呢個咧湯底咧，我哋淥個海鮮咧應該都幾正嘅，個蠔啊個賣相啊都咁靚嘅。螺絲蝦跟生蠔的話，就是在收銀鍋裡面4分鐘。即係我覺得咧喺內地食嘢有一度咧貼心，你喺香港有邊一間話會咁樣俾埋個鐘你嘅嚇？即係呢啲我就係服務下細心咯。你有時咧擺啲海鮮落去，你傾下偈咁，你唔記得咗自己擺咗幾耐噶嘛？有埋個計時器俾你，幾方便。仲有3分零鐘食得。試下佢哋魚皮先，好脆身㗎魚皮。個蠔食得啦，俾一個蠔你，俾一個蠔我哋食啦，你哋後生仔唔使食啊。用冬陰功湯咧去整咧係幾唔錯喎，酸酸地咁樣食咧係幾正嘅喎。因為豬皮咧，佢就話同香港你食過嘅豬皮咧係好唔同嘅，呢個係用個沙咧個熱咧烘出嚟嘅，啲汁咧浸晒落去，好得意呢汁味。之後咧就再嚟食螺絲蝦。好熱，好大陣呢個冬陰功味啊！食呢啲沙爹鍋咧，一定唔少得咧，梗係要落翻個麵啦。呢個先係個精華啊嘛，係咪？哇！你睇下而家個汁咧，正啊爆燈啊！哇！似唔似我喺方榮記食嗰個麵啊？依家查下咁樣食下，睇下邊個好食啲啦。濃到爆炸！如果2個比嘅話咧，稍為我覺得係我會更加中意呢一個，因為咧呢個有陣蝦味啊！我頭先由頭到尾都講啲呢陣蝦味好重咧，好正。今日咧我哋就食咗呢個同方榮記同款嘅沙爹湯底嘅火鍋，你估下幾錢？486蚊啊！嗱，咁我就嗌咗個套餐啦，再加埋一啲即係隨便嗌嘅嘢啦。嗱，我哋今日4個人食，每人120蚊。之前咧評論區咧啲人係咪成日話方榮記啊貴啊剩啊？咁但係又冇辦法啦，即係你喺香港係要呢啲價錢㗎啦，係嘛？如果咧你嫌香港嘅方榮記貴嘅話咧，咁我建議你可以嚟呢一度啦。除咗沙爹火鍋之外，你仲有冇一啲想比較嘅餐廳喺香港同埋內地有咩分別呢？你喺評論區話俾我聽，等我幫你去試下，睇下究竟嗰間餐廳咧係要種草啊，定還是去避雷嘅？記得點讚關注我啊！